Hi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會用樹枝黏土嚟整呢一個蝴蝶脆餅熊貓忌廉嘅混合物。食完嘅果醬樽仔覺得好得意，一啲都唔捨得抌啊，所以諗到用黏土嚟整麵包，用返嚟裝飾呢個果醬樽。呢一隻熊貓同埋蝴蝶脆餅本身就係一個組合嚟嘅，係我偶然見過嘅公仔，我唔知道係咪一個好出名嘅卡通。如果你知佢叫咩名嘅話，可以話返俾我聽。呢一個係一個好簡單嘅小作品，相信人人都學得識㗎。其實你唔一定要跟我一樣做到咁細㗎，亦都可以用其他黏土，好似輕黏土啊，都一樣做到㗎。用你自己中意嘅方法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即刻開始我嘅教學。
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就 like 同埋留言啦，諗唔到講咩好就撳一個熊貓嘅 emoji。多謝你嘅收睇同埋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